其實都幾驚翻唔到嚟同你哋見面。講下我喺呢一個過程裏邊，喺做完手術之後嘅一啲點滴。咁有一件事咧係令到我好溫暖嘅。話說就係我要去準備要去做腦手術嘅時候咧，咁我就需要做好多嗰啲 PET scan 啊、MRI 啊嗰啲咁樣嘅嘢㗎啦，要檢查啦咁。咁有一幕係咁嘅，咁我就換好晒病人服啦，咁我就落去下邊嗰間房咧要做一個 PET scan。咁有啲醫護人員就推住我啦，一路推到去嗰間房嘅門前。咁我需要咧，我就落大概就喺呢度行到嗰度咁上下啦。咁我起身，突然之間前邊咧有一位嘅醫護人員女士嚟嘅，就撲過嚟。佢話：蔡生，你俾我扶你啊！咁我覺得好奇怪啦。咁我自己都仲行得㗎嘛，係咪？咁我話我唔使，我話我行到㗎。我話佢唔係咧。你俾我扶你啊！我話點解咧？佢話喺呢幾十年嚟，你嘅歌陪住我，經過好多高山低谷，呢一段路就讓我陪你走。